師傅，剛才你就講啦，你話八字咧就可以睇到咁多嘢，咁唔係個個咁好彩噶嘛？有啲人生於戰亂，石頭爆出嚟，咁連自己幾時出世都唔知道，何來排個八字咧？咁點睇佢哋咪一生迷茫咯？咁慘啊！真係，即係唔知自己嘅生日日期啫，係咪？唔知咯。哦，就咁樣啊！咁樣唯有學面相咧。面上都睇到。咁你冇八字，你有塊面噶嘛？係咪先？有眼耳口鼻眉啊？哦，就係所謂嘅五官啊，係咪？冇錯啦。咁你睇到五官，你一樣睇到你嘅命運。莫非係每一個官咧就可以代表一啲嘢咁樣㗎？係冇錯啦。咁我哋可以講下嗱，眼眉咧就代表人嘅性格啦。如果要睇一個人嘅心情同埋而家行唔行好運咧，就睇個眼喎。係，你行緊好運。哦，thank you。係啦，咁咧要睇一個人發唔發達咧，就要睇個鼻喎。哦，咁啊爭少少啦。嗱，咁樣咧要睇一個人咧，老唔老實啊，誠唔誠實啊，就要睇個嘴喎，或者講唔講得嘢睇個嘴。譬如你非常之誠實啦。最後咧就要睇耳仔，聰唔聰明睇耳仔，同年運又睇個耳仔喎。咦，睇唔到你耳仔喎。嗱。係幾好，唔錯係咪？係啦，咁樣五樣嘢啦。嗱，咁樣其實咧，原來睇面相咧，我哋有睇定格嘅。定格咧就睇即係將來啦，你要知你好唔好命啊，從個面嘅骨骼同埋面型睇得出嚟嘅。定格係啦。萬一你要睇今年咧，即係今年係兔仔年啦，今年行唔行好運咧，睇唔睇得到咧？原來都係得嘅喎。咁啊，即係同風水同八字一樣啦。風水你都話咧，有長期嘅風水，有短期嘅風水。冇錯。咁八字又可以睇即係一世，咁亦都係可以睇嗰個時候會有咩事發生。冇錯啦。咁如果我知今年行好運，應該點睇咧？你知唔知啊？喺面上度睇眼啊嘛，你話？唔係，睇眼咧係睇而家行唔行好運啫。如果今年咧要睇一年嘅運程咧，點睇咧？咁你今年幾多歲啊？哦，呢個問題就是25先啦，你當住。嗱，如果25歲咧，就要睇呢個位置嘅，明白冇？每一個位置咧就代表一年嘅運程。咁嗱，你記得上網咧自己 download 呢個百歲圖，跟住睇你就知啦。如果你係30歲嘅，嗱你橫睇掂睇都唔似30歲啦。但係萬一你係咧咁樣咧，就睇呢兩邊咯。呢兩邊係睇30歲嘅29同30，31、32就睇眼眉嘅。你跟住個百歲圖你就會知道你自己嗰一年行好運或者衰運。咁點睇咧？就睇嗱最簡單嘅嗰個位置有冇疤，有冇墨啊，有冇疤痕啊嗰啲嘢咯。如果有如果係生得好靚好飽滿嘅，咁就叫好運咯。而家簡單睇法就咁啦嚇。我想問一樣嘢，咁你話即係有短期啊，或者有依家嘅運程㗎嘛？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咧有意外發生，佢話説咧佢就跣低咗，但係咧就喺途中跣低，然後咧就俾自己嘅相機哼落塊面度，哼到一條疤喺個眼眉嗰度。咁呢啲係咪啲乜嘢現象嚟㗎？係啊，嗱，如果係即係意外咁樣整到咧，就可以睇。如果你係夾硬去改嘅咧，咁就唔計嘅。好似意外啊，整親嘅眼眉啦，眼眉咧就代表幾樣嘢。第一代表你自己性格啦嚇，第二咧原來代表兄弟宮嘅喎。咁即係話兄弟方面咧有啲問題出現。嗰排有啲問題出現。嗰排有啲問題出現啦。OK，咁如果係好翻咁就冇嘢啦。如果有笪疤咁，會唔會有一個 permanent damage？都會影響到嘅。都會影響到。可能佢改好咗咧。咁都未必係件壞事嚟。係啦。多笪疤就冇咁。係啊，我哋唔好理笪啦，我哋睇好唔好運噶嘛，係咪先？OK，咁有冇啲即係好 typical 嘅相咧，係可以舉啲例子俾我哋啲觀眾啊？例如話係嗰啲相一生出嚟就係萬人迷嚟嘅。其實咧都係有嘅，我睇兩個部位啦。嗱，我哋講看相必須看命宮，命宮在兩眉中。咁樣我睇命宮係啦，呢個位啦。如果命宮係闊而飽滿而有肉嘅咧，即係一生嘅願望都可以達成嘅。有冇啲 typical 嘅例子咧？唔好理得唔錯啦。係啦，我以為你講咩 Angelina Jolie 啊，Marilyn Monroe 嗰啲係一定會有㗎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如果你睇嗰啲唔行唔好運嘅，通常呢度咧就會好窄嘅，你個明堂會窄，同埋咧係突咗個骨出，露咗個骨出嚟嘅，咁嗰啲就唔好啦，即係明堂窄咯，咁啊心胸窄嘅喎，唔掂啦。但係明堂咧就唔好太闊，太闊嘅人咧就
太豪爽啊，乜嘢都 OK 啊，即係有啲頓頓地啦，咁樣其實唔係太好嘅，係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要睇個眼，我哋講咧眼珠黑白分明就事事成啦。咁你自己睇下自己嘅眼珠會唔會黑白分明咧？如果黑白分明，今年你就事事成咯。嗱，我哋除咗即係令人中意之外咧，咁當然咧身邊有好多朋友啊，咁先至好似好多人會即係支持你咁樣。咁有冇啲咩義氣仔女格咧？係一睇個樣，哇！我一定要同你做兄弟或者姊妹啦咁。哇！咁犀利啦，其實都係睇個眼眉嘅，眼眉為兄弟宮啊嘛。嗱，如果個眼眉有氣勢嘅，向上生嘅咧，通常啲人咧都係講義氣嘅。如果眼眉短落就薄情㗎啦，咁好咯。咁第三樣就係即係你有吸引啦，有情義啦，跟住之後就入到錢啊嘛。係咯，有冇啲大富大貴格咧？就話你未發之前，我已經同定你一齊啦，咁我第時咪唔使做咯。嗱，一定要配合個眼嘅嚇，嗱眼一定要精靈先，因為如果眼精靈咧好 sharp 嘅嚟講咧，通常呢個人咧佢嘅運氣都係好啲嘅，同埋最緊要一樣嘢，個鼻夠大而高而有肉。咦？我都係麻麻地嘅啫，睇嗰啲大富大貴嗰啲啊，你睇下 Bill Gates 啊，你睇下 Warren Buffett 嗰啲啦。其實都幾似佢哋啲鼻。嗰啲又高又大，即係嗱，你要度啊，差唔多 1/3啦，你個面夠闊夠肉先至叫大富大貴嘅喎。OK，咁啊暫時先住少少料先，因為咧跟住落嚟仲有5集嘅時間係咪？係啊。咁所以咧各位觀眾要做嘅功課咧就係download 你哋嘅八字啦，第二就係風水圖啦嚇，跟住準備你屋企嘅 floor plan 啦，仲有咧就係面相圖啦。咁你見到即係全部都喺呢個 joyup.com 嗰度可以 download 㗎啦。準備晒所有嘅資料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一次過帶你進入呢一個玄學嘅世界。風水乃一門學問，學識之後最緊要懂得運用，咁先至可以幫助自己成功。從八字之中更加了解自己，外來嘅因素點樣影響你，真正嘅性格又係點嘅呢？加以不斷進修，增加自我存在嘅價值，再配合埋面相，從定格睇自己嘅將來。喺百歲圖裏面揾出自己年齡相對嘅部位，分析流年運程，好好掌握，做起事上嚟就能得心應手，兔年就可以無往而不利啦。攞出你嘅指南針，度一度你個屋嘅方向。8星咧就係個正財位。你從我面上，你睇唔到我係一位精明兼精打細算嘅美女咩？好似你咁嘅精靈咧，轉變咧就好嘅。財星位咧就喺南方。3點到5點咧，大家記住開拍。